氣味、觸覺、聲音、影像、味道，我哋會喺一個由五感組成常識嘅物理世界，悶唔悶啊？如果喺呢個物理世界之上，仲有另外一個世界存在，你哋會唔會想入嚟呢？物理世界以外嘅第二世界，充滿神秘力量嘅國度，神靈、鬼魂、魔法、煉金術、神秘會社同埋神秘知識，異世界帶你哋進入神秘學嘅異世界。恭喜發財，異世界全體同仁鞠躬。好，今日係年初一啊！我哋嚟同大家拜個早年都唔早噶啦。咁我係小爺，我恭祝各位龍馬精神。係，我係 Apple，祝大家今年身體健康。係，我係子平，祝大家財源廣眾。大家好，我係 Justin，祝大家隨心所欲為所欲為。好，咁我哋啱啱初一拜完年啦，好歡迎大家收聽一個咁早就開始播出同大家拜年嘅打頭陣節目。咁我哋今日嚟到初一啦，咁初一係一個好日子，所以同大家一齊講下關於開運嘅話題。係啦，嗱，今年啦，咁啊中式嘅曆法嚟講啦，即係中西式都啦，今日咧就正式新嘅一年開始啦，咁咧祝大家頭先講咗啦，身體健康啦。咁其實我哋開運係愛嚟做咩呢？咁我哋今集講嘅開運呢，其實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嚟緊呢一年呢，就事事順利，萬事如意嘅。咁開運之前做任何嘢之前，我哋最緊要係做咩啊？最緊要係呢，擇日啦，擇時啊，記唔記得啊？呢我哋成日講緊嗰啲我哋中式講啊，嗰啲咩開牙啊嗰啲嘅時候呢，咁我哋今年就到底邊一日係一個好日子呢？啲擇日做嘅呢啲嘢都係我做啦，呢啲嘢你完全掉晒俾我啊！咁梗係俾你噶啦，你占星噶嘛，最強占星大師。但係你係用西洋占星嘅角度嚟講噶嘛？係用占星角度講。今年睇下先啊，今年嗱，我想講咗最唔好做嘢嗰日先啦。有冇搞錯啊？就係得新年啦，係嘛？唔係你講先。俾咗嘅先。唔好初七開工咯，即係唔好初七走去服侍開市咯。咁呢個其實係上一期講咯。咁你等大家老細可以事先出定張面，冇初七前定點咧？唔係應該香港好多鋪頭都應該初七開晒工噶啦。有啲批發嗰啲就批發去到15啊嘛。有啲傳統嘅嚟講係嘅。咁但係我哋今年一般人嚟講，邊幾日係好日去做啲咩先？我公司初五開咗工咯。嗰幾日都好。即係其實係初七最衰咯。即係初七以外嘅日子開工都得嘅。都可以嘅，唔特別。其實唔係特別好，唔係特別衰，係初七特別麻煩啦嗰日。點解咧？解釋下。因為嗰日咧就出現咗金冥合啦，咁金星本身主和諧啦，主金錢財運嗰啲順暢啦。咁你嗰日開嘅話，你發現你公司裏邊呢嘅人事鬥爭會特別犀利啦，同客人嘅鬥爭又特別麻煩啦，同埋啲錢成日都會發現呢點解少咗舊嘅啲嘢，邊個搞嗰啲錢亂七八糟啊？咁由於呢個問題呢，咁就加埋個水星呢，就好似好好咁咧，就由於呢個顯化就變咗好多人呢就會係咁諗啲方法出嚟啊，度縮數啊，計好多做好多小動作，其實嗰日就會對於公司嚟講係好不利，所以開市呢，就等於呢一年會點啦。咁如果喺啲唔好嘅地方、唔好日子下開市，其實都幾即係呢一年都幾金噶啦，都係啦。咁除咗公司之外呢，仲有冇咩？即係你譬如話屋企食飯啊，你咩啲唔係開年飯一定初二有冇嘢算？嗰啲譬如話見下 send message 啊，揾下自己嘅 lover 啊，嗰啲咁樣有冇日子啊？呢個有冇日子分嘅呢？咁但係其實呢啲其實如果我哋話喺占星嗰個擇日角度嚟講呢，呢啲就唔係一個特別話係一個要擇日嘅嘢嚟嘅。即係如果我哋話要約會嘅話，個約會嗰個 cycle 呢，就係嗰日嗰個約會本身嘅啫。咁即係如果你可能你話初七係唔好嘅，就嗰日唔好啦。你約人就容易失敗啲。Okay. 你如果約 lover 就比較難約到啲。最容易人哋又放你飛機啊，或者人哋唔應請你食檸檬啊，咁嘅機會大啲。有啲似初三赤口喎。咁即係嗰幾日都唔係幾好嘅咯，即係嗰幾日鬥咗利是，有錢先出街一齊 happy。唔係咁嗰陣時翻工啊嘛，通常農曆新年之後都好多嘢做嘅嗰段時間，係喎。
咁如果係咁，仲有冇啲咩日子反而係開工最好嘅呢？如果今年嚟講，其實初四就好啲。初四啊，初四會好少少。嗰個四日嚟嘅喎，星期係嗰個四日嚟㗎。你叫嘢大家星期日翻嚟開工。咪開咗先，開1個鐘頭。其實如果喺擇日嘅角度裏邊呢，乜嘢叫做開市呢？咁我話，例如我哋話啊，一大班人翻咗公司開咗門。做咗個 party，我哋叫開市，或者第一單生咗個叫開市。咁所以如果你係老細嘅話，想今年好呢，就叫啲員工翻去公司開個 party，或者請佢哋食餐飯，咁叫開年飯，其實都幾好噶。哦，OK，咁個日子都即係除咗個星期唔係幾夾之外，其他都好似幾好啊。為咗如果請食飯請到去飲咁樣呢，仲要派利是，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嗱，其實咧，如果要計星期夾嘅話咧，你應該有排都未夾到啊！因為嗱，我隨手啱啱啊睇一睇通勝啦嚇，一個中式啲嘅方法。咁通勝話俾我哋聽咧，適宜開市嘅第一個日子咧，居然係呢個初11，咁啊即係2月13號，咁都係星期日嚟嘅。Well， 咁證明今年大家可以放2個禮拜，呢個農曆假期會比較好啲。反正開頭諸事不知，係喎。嗱，咁其實除咗擇日之外呢，咁都有好多緊要嘅嘢可以準備嘅。咁你譬如話嗱，咁我哋舊年啦就上一集講到啦，大家洗到自己乾乾淨淨啦。咁我哋今月擇好埋時辰啦。咁我哋呢其實呢就要開始我哋講啦，拜神啊，做呢個開運啦。所謂嘅頭炷香啦，係嘛？嗱，頭炷香初一嘅啫，咁但係唔係好多人都會初一可以去到廟，即係半夜去個廟度插香。如果你有錢嘅話呢，我有一個好富有嘅同事，佢原來係有飛可以直入大殿嗰度插香，唔使逼㗎。你講緊邊個廟啊？黃大仙啊？係啊。哦。但係其實你要半夜呢，啲人咪好興係子時初一去插香拜神嘅。係啊。但係其實好多人唔知，即係我記得以往有1-2年都係嘅，只是係空時嚟嘅。咁係嘅，咁你講鬼故都知，但係我唔知啊。其實我覺得係中西式嗰樣嘢撈埋一齊。即係我知有啲係會係揀吉時，可能去到即係可能凌晨3點幾嘅時候先至出門咯。即係你個意思係要喺屋企報嗰個鐘數，然後大家半夜3更出街。係即係第一個吉時。哦，其實但係放心啦，你呢個計劃應該唔得㗎。根據香港咧一般嘅節慶入邊嘅大家呢幾年嘅傳統啦，如果你嗰個吉時先開始出街嘅話咧，去到你排得隊嚟咧，應該都變咗空時㗎啦。應該或者可能變咗第2日㗎啦，你應該做唔切呢個儀式嘅。即係你初一二咧，啲廟咧個廟都係咧，全部就係見到人咯。完全係腳都掂唔到地嗰隻咯。係啊，例如有一年喺我屋企附近呢，我見到呢個觀音借庫，我諗住去不如湊下熱鬧啦，點知已經見到排咗上山頂，應該起碼6-7個鐘先排到啦。咁我哋啱啱就講咗少少關於開市嘅嘢啦，咁我哋或者下一節翻嚟繼續同大家講下點樣開年呢就開埋個運啊！好，歡迎翻到嚟，大家繼續一齊開運祈福。咁樣頭先我哋講到啦，去廟嗰度上頭炷香啦。咁其實呢，唔單止係我哋中國人啊，甚至日本人嗰方面呢，都係有一個類似嘅儀式，就係大年初一，但係佢哋嘅大年初一係計新曆嘅，都會去廟嗰度呢，作為佢哋上頭炷香嘅儀式。不過佢哋就唔係真係插支香嘅，佢哋呢會首先抌個5 yen 啦，或者50 yen，不過通常都係5 yen 落去個錢箱度啦，跟住搖下個啷啷，拍兩下手。咁跟住許完之後就鞠個躬，咁就完成咗啦。咁樣點解要拍手啊或者搖啷啷呢？就係話俾個神聽，你去緊願，快啲嚟聽。咁佢哋有時唔喺神社呢，都會喺屋企做翻儀式，但係就唔會抌錢啊、搖啷啷咁大動作啦，就只係拍下手嘅啫。係啦，嗱，咁其實呢啲呢，好方便，真係好方便，方便好多。好似中國嗰啲呢，即係我哋入廟拜神嗰啲步驟呢，哇！即係都叫拜晒咁多個神啊，又要敲下生果啊、貴人綠馬嗰啲紙啊，係啦，跟住就要敲鐘啦，
敲鐘敲鼓啦，話俾佢聽我到咗啦。有啲文武廟嗰啲唔係文武廟敲鐘敲鼓都有敲鐘敲鼓嘅。係啦，有啲咧就轉風車啦，話代表住係啦，即係。但係風車唔係次次轉嘅喎，你要轉運先轉喎。係你衰嗰時先轉咯，你好嗰時就冇轉咯。你好嗰陣冇轉一轉轉走埋啊。係啊，即係一開頭我要首先開牌睇下我自己今年好冇運先。咁然之後文武廟咧仲有得綁紅色同埋綠色兩個絲帶係貨你咧拜文帝定係武帝咧咁樣嚟許願嘅。摸一摸把刀啊，身體健康啦。摸文昌筆咧就嚟學業啦，利文筆啦。咁另外咧文武廟隔離仲有太歲殿啦，太歲殿入邊咧，你如果要攝太歲咧，就首先要拜觀音娘娘，由觀音娘娘開始一路拜翻出嚟咁多個，再去拜翻齊啲太歲啦，同埋攝勻晒你嗰啲生辰八字落去你相關嘅太歲度啦，然之後再做等等嘅嘢嘅。係啦，所以其實咧中式嚟講好煩啊。咁我哋當然啦。我哋個人嚟講，我哋都唔會講啲咁繁複嘅嘢啦。即係講啲簡單啲，大家可以自己做到或者喺街度買到嘅材料，翻自己 DIY 嘅。當然啦，你做得幾多就盡量做啦。其實有就可以好咯，冇嘅其實我都覺得盡力而為啦嚇。咁其實嗱，如果你講個人咧比較好咧，最簡單方便嘅大水晶，堅認真人，因為水晶其實咧有一個特定能量啦。咁上一集我哋講到啦，某啲嘅水晶可以驅除負能量啦。咁當然亦都有啲水晶咧係嚟講開運嗰陣時戴特別好嘅。一般嚟講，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嗰啲譬如白晶啊、粉晶啊，甚至乎有啲鱷魚水晶啦、紫晶啊，呢啲都會係開運啲嘅。即係嗰陣時戴，咁就會祈求你嗰一年嘅嗰啲身體會特別好啊，運氣特別好啊。通常最多都係白晶啊、爆花白晶啊、智理輝啊呢啲。係啦，即係呢啲普通啲嘅白晶啊。當然啦，戴水晶之前呢，首先記住幫個水晶清洗，係啦，消磁咗佢，清洗咗佢先再戴。咁咧祈求嗰一年好運啲啦，即係落佢個願啊，攞住個水晶，今年身體健康啦。即係所謂嘅入願咯。係啦，同埋係咪可以根據自己想許嘅願去揀下個水晶咁？咁當然嘅一樣嘢。嗱最好嘅咁咪白晶，其實百搭啦。粉晶當然係比較利呢個人緣同埋呢個愛情啦。咁有啲人咧就話啦，譬如話智慧啦，想嗰人今年做嘢醒醒目目啊。紫晶啦，紫玉髓啦。紫晶啊，紫玉髓嗰啲啦。咁仲有啲係咩？譬如海南寶啦。咁有啲譬如旅行啊，或者有啲咩嘅，有啲人會帶嗰啲東寧玉啊，或者各方面都有啦。咁呢啲係簡單啲嘅做法啦，個人。咁當然啦，如果你願意俾錢嘅，又或者願意買啲貴啲嘅，係啦，同埋你願意去花個心思去度位。